最近呢，成日聽到有首歌叫做《有一種遺憾叫我們》，歌詞大概係咁嘅：捨不得你，又和你結不了婚，又好想再陪你走一段。一想到你未來餘生，陪你的是別人，你怎知道我的心臟有多痛？聽落情深款款，想愛又不能愛咁，仲唔係蘿蔔歐同朱麗葉？但試下留心啲聽下啲歌詞，咪又係渣男語錄，咩事又唔捨得你，又唔會同你結婚啊？因為有老婆咯，本身結咗婚咯，所以首歌嘅潛台詞應該係咁：想同你打啤，但又唔會同你結婚，但又想繼續同你打啤喎。一諗到第日會有第二個同你打啤，我就心痛啦。梗係心痛啦，因為佢冇份一齊打啦嘛，又唔知要等幾耐先揾到一個好似你咁傻嘅女仔同佢一齊打啤啦。但講真，百貨應百客，唱呢啲歌本身就冇乜問題嘅。你諗下，唱第三者嘅吳浩康，唔通又真係好中意做小三咩？唱無人之境嘅 Eason，唔通又真係好中意出軌咩？只不過係睇唔過眼啲渣男，拎住呢首歌去扮情深，嗱唔係無奈又痛苦咁。等個女仔離唔開自己，好心啦，人哋都有阿媽生㗎。如果你第日生個女，遇着啲咁嘅渣男，你又有何感想啊？好老實一句，收手啦，仆街！